位嘅候選者啦，包括有張振朗、羅子仁、朱敏航、黃庭鋒同埋姚宏遠。哇！再一次嚟到呢個台上邊，唔知道啊，子仁仲有啲咩嘅可以同我哋分享咧？嗱，就頭先分享呢個攻略啦，即係個獎項個名又唔同咗，不如先嚟俾記者朋友影翻嗰張相先。好，大家向你哋嘅右手邊踏一步啊嚇！係再踏多一步，慢少少啊！好，跟住大家企得親密少少就 OK 啦。好，唔該中間。頭先嗰個就係顏配啦，子日嘅攻略就係第2同埋第3個位置就可以投去啦。咁男主咧，我諗都差不多嘅就應該對於佢哋嚟講。唔知道阿振朗一陣間嘅分享又會唔會刺激到阿子日有啲咩嘅改變咧？咁就要期待下啦。OK， 係咪倒咗陣啊？好，將支咪交俾你哋啦。咁啊，子日。定係我哋俾阿振朗講先啊，睇下振朗講完啲咩就睇下再刺激到阿子日會點樣講啦，好唔好啊？都好啊。好啊，振朗。睇下你有咩回應啦。係，咁當然好開心啦。好，多謝掌聲先。thank you， 即係好開心嘅，即係我覺得上年攞咗啦。咁咧，但係唔代表今年唔想攞嘅 ，OK？ 係咪？即係你攞完一次六合彩，你都想中多一次六合彩㗎嘛？係咪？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呢一件事咧係即係我都會好希望大家去投票俾我嘅。咁同埋即係我都會好努力去即係跑好呢一條賽道嘅，因為咧即係我覺得都係要對我哋嘅每一個唔同嘅對手嘅一個好開心嘅共處一件事啦。咁首先我都要多謝即係首先都係 Jazz 我哋絕命提示啦，今年即係我有招俊朗呢個角色啦。咁同埋一定要多謝街道即係刑偵12我邢海即係有啲機會可以演3重唔同嘅人格。即係我覺得今年咧即係我有2個唔同嘅角色，大家千祈即係唔好撈亂之餘2個都要投，知唔知？即係一定要全部投晒嘅。同埋即係上年攞咗啦，咁我好開心啊！今年咧我都想再開心啲。咁咧我應承大家，即係如果今年再攞嘅話，點樣啊？係咪結婚啊？結婚？係大劇動音唔使再交2份 ，OK？ 我應承大家，冇爭再遲2日，好唔好？2日。同埋再講，即係如果大家有電車叉電㗎嘛，係咪？我會希望公司即係加多2個充電嘅車位，好唔好？區議員。冇錯，因為我覺得我要帶啲好處俾大家，大家先會多啲人投我㗎嘛。因為我知道大家喺嗰個充電嗰個 group 度咧，成日都會有好多事情發生啊。即係我希望你哋咧就唔好再發生咁多事。但係你唔係揸電車嘅。係啦，我唔揸電車嘅。但點解你喺個 group？我都為大家去爭取，所以我希望大家即係多啲投我一票，叫埋你哋屋企人、現場嘅朋友 thank you。犀利啊！史帝朗。但係我聽完阿振朗講完之後，我開始擔心阿子日啦。哇，佢開到咁大喎！係啊，我都驚。你點算啊？你2日，咁我多接多2日啦。係啊。開頭係我嘅，俾個2日你嘅。跟住我哋聯名爭取呢個叉電位啦。可以。係咁名添不得了真係，佢想 high five 你啊！high five 你啊！唔係都要講嘅，即係男主角，即係。首先要多謝公司啦，多謝珍姐啦，多謝 Jazz 啊，俾我呢個機會去參與金色森林高深呢個角色。係。咁我都收到唔少正面嘅評價嘅，咁我會開始有信心同埋一個認同感咯。咁我都會繼續去努力，去保持住一個謙虛同埋一個踏實嘅態度去面對個工作。咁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啦。投完你哋嘅首選，亦都可以投副選，係啦。又或者我係首選都 OK 嘅。thank you 大家 ，thank you。係喎，啱好喎，即係振朗有2個劇集啊，即係子日你有1個。係啦，跟住我哋有請豬仔，我見阿豬仔喺度思考緊啊，你係啦，你有2套劇集有為嘅。多謝公司，我會繼續努力。唔係嘅，有冇？其實我覺得獎項呢啲咧好緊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繼續有得努力，即係我覺得繼續有唔同嘅角色去挑戰先係最緊要嘅。所以揀完首選，再揀副選，有第3票㗎嘛？揀你中意嘅。Thank you，唔該晒豬仔。好，到身邊個黃庭鋒啦。嗱，我冇記錯咧，你應該上咗嚟4次，即係有4項唔同類型嘅提名你都有份，即係男主角啦、男配角啦、飛躍啦，同埋主持。係啦，講下呢個。所以佢嘅福利係咪要多啲啊？你言下之意。多謝公司第一次俾我提名呢一個最佳男主角啦。唔知幾時有冇機會，但係我覺得上到嚟呢個台上面，我覺得係好享受嘅。我想多謝富衛千團嘅一班台前幕後啦，都係街道啦，多謝深度、姜導係啦。我哋雖然係得10集，但係我哋都拍得非常之開心。咁如果要呼籲嘅話咧，我覺得有3票㗎嘛。
咁就係投有實力啦、次選啦，再加個陪跑，最緊要陪得開心、陪得享受。多謝 ，thank you。 Thank you。好啦，係啊，好啦，跟住我哋呢個時候係咪都真係大家真係要俾啲掌聲啊？姚宏遠啊，今次咧第一次踏上嚟呢個嘅台上面咧，去角逐呢一個嘅最佳男主角。即係除咗飛躍之外，最佳男主角，等你發表下。咁我相信在座每一位都係估唔到姚宏遠會喺呢個階段出現啦。我自己聽到個消息嘅時候，我都笑咗出嚟嘅。咁就咁啊，我即係好多謝公司咁慷慨，俾呢個機會我去參與有份提名呢個最佳男主角。咁呢單嘢我應該講3、5、7年㗎啦，係啦。咁我就都係當自己贏咗㗎啦。不過認真嘅我就好多謝，衷心多謝街道呢段時間都俾好多機會我去挑戰唔同嘅角色啦。多謝 Jazz， 多謝深度、姜導、巢導，同埋過往每一個俾個機會姚宏遠嘅監製同導演，係多謝晒。Thank you。好啦，咁我哋聽完幾位嘅分享咧，呢個時候咧，咁多位未可以落台住喎，因為呢個時候想咁多位留步兼稍而入步過到嚟我哋呢個位置，同我哋咧一齊去揭曉我哋下一個獎項，就係最佳女主角嘅提名名單。因為你相信你哋有好多你哋嘅 partner 咧都有份角逐嘅。呢個時候最佳女主角嘅提名，交俾你哋同我哋。3、2、1。我哋睇下我哋嘅大屏幕。哇！今年咧，我哋係一共有咧19位咧被提名嘅最佳女主角㗎。不過咧，因為咁多位嘅提名嘅最佳女主角啦，就有工作喺身啦，今日就未能出席㗎。係咁啊，陳瑩咧見到有即係2個提名啦，宣萱都有2個啦，Moon 都有2個㗎噃。阿 Moon 就係奪命提示啦。咁啊，不如咁啊，即係嗱，男主角就喺身邊啊嘛，即係問下佢哋好唔好啊？代一代佢哋拉一拉票好唔好啊？好唔好啊？我指日先啦，不如指日你喺我隔離啦。不如呢個時候你同你想幫邊一位拉票啊？你使唔使幫阿陳曉華拉一拉票啊？係啦，我都係啦。唔好意思，我自私一下啦。咁啊，因為我提名金色森林啊，係咁我想幫陳曉華金色森林拉一拉票。另外仲有一件事好重要嘅就係頭先阿嘉欣公開支持我啊嘛。係啊。咁啊，我而家公開支持翻佢。希望你攞到最佳女主持女主持 ，OK。女主持嘅 ，OK。禮尚往來咁樣係嘛？好，真好。真好啦。OK，頭先阿嘉都有去幫我拉票嘅，我都幫你拉翻票。即係我希望，即係我交得個充電車位嘅話，你可以擁有一個自己。放心。喂，你有冇開？佢揸有車喎。真好。我講中過先選啦，我哋好嘛？真好。佢話佢揸有車喎。係咩？我咁慳翻個，大家可以再分。OK。唔係，但係你都要講一講最佳女主角嘅。認真翻先，認真翻先。即係我覺得即係最佳女主角咧，即係我都有2套啦。首先就係我哋迎征12，即係傅嘉莉，即係超級努力啦，佢嘅演技即係不容置疑嘅。之前已經攞咗一個亞洲嗰個新加坡嗰邊嗰個獎啦。咁然之後咧，今次我都希望佢攞到啦。咁然之後仲有阿發容姐，絕對就係迎征12，發容姐都係。超班嘅，咁另外仲有奪命提示嘅劉佩玥阿 Moon， 即係我唔知佢而家係咪個身體有啲唔舒服，喺屋企休息緊啦。咁咧，但係我都希望可以喺度幫佢支持到佢嘅。咁另外仲有頭先講漏咗，即係寶儀哥，即係寶儀哥都係一定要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因為佢都係即係超級之強勁嘅一個前輩嚟嘅。Thank you。係好，俾你報講翻，好啦，跟住豬仔啦，你會唔會有邊個想幫佢拉票啊？我見到咧金色森林啊！我見呢度，我特別幫啲姓陳嘅拉票。好，姓陳嘅人啊，係講一講。咁當然咧，特別係陳瑩啦，因為我拍《彼此無間道》啊嘛。好，再嚟咧就係奔跑吧勇敢的女人們嘅吳若希啦，因為佢姓吳。佢係咯，唔係姓陳嘅喎喂。順帶啊，順帶。仲有虛擬情人嘅黃敏奕咯。係咁第2行咧，等先，17號嗰個咧，7號，7號嗰個。哦，佢啊，佢要多謝公司同繼續努力啊。佢係邊個啊？佢係邊個啊？佢係阿陳曉華。大家識做啦嘛，係。其實即係呢度見到咧，真係好多嘅女主角，大家真係要花啲心思諗一諗，度一度，究竟係邊位你哋心目中嘅最佳女主角啦？咁當然唔少得就係宣萱啦、佘詩曼啦、陳偉啦、李思華啦、蔡潔啦、黃敏奕啦、湯立文啦、滕麗明啦，你而家